有嘅下環弟兄姊妹啦，咁亦都有一啲咧就係學校嘅老師。咁樣我想係嘗試用一個盡量你唔使返開教會都聽得明嘅方式嚟去分享信息。咁咧，我想從一個資訊開始，就係唔知道大家即使你冇返開教會咧，你都知道下個月嘅月尾咧就係聖誕節啦，係咪？尤其你知道你有假放啊嘛，係咪？咁而咧，因為有假放嘅緣故咧，你都唔難去想像，即係聖誕節係基督宗教咧一個好重要嘅節期嚟嘅。咁不過咧，不論你係老師或者弟兄姊妹咧，我估你都唔係好知㗎啦。即係其實咧，我哋基督宗教咧有好多好重要嘅節期嘅，唔單止有假放嗰啲。譬如今日係一個好重要嘅節期啊！在座有冇人知啊？冇啦，係咪？嗱，所以老師們唔需要感到見外啊！我哋一般人都唔知㗎嚇，咁樣。咁今日咧，其實係喺一個嘅教會節期裏邊咧，係叫做基督君王日。呢個基督君王日咧，係成個節期嘅裏邊，你知道，因為下個月嘅第4個禮拜就係聖誕節，而咧我哋嘅基督宗教咧有一個嘅年歷嘅，就同我哋嘅西歷係唔同嘅。西歷1月就係新年啦，但係基督宗教咧嘅新年咧就由下個禮拜日開始嘅。咁所以話咧，今日咧就係成個基督宗教嘅年歷嘅最後一日，而近代嘅教會咧就將呢一日就定咗為基督君王日。基督君王日作為一年嘅最後一日，咁當然係壓軸㗎啦，係高峰啊，亦都係一個總結啊，提醒緊我哋一樣嘢。就係耶穌基督係呢個世界嘅君王，係我哋你信佢又好，唔信佢又好，佢係王嚟咁樣。但係佢一個乜嘢嘅王咧？呢個係值得我哋思考嘅課題嚟嘅。咁而我哋剛才所讀嘅以西結書未聽過啦，係咪？咁嗰段嘅經文咧，係呢一個教會年歷裏邊鋪排咗今日會讀嘅經課嚟嘅。咁你會發覺好奇怪，作為一個基督君王日，點解講咁多羊嘅咧？係咪啊？唔係講王嘅咩？開口埋口啊，綿羊、山羊，頂晒籠就講埋牧人咁樣。咁而除咗呢一段舊約嘅經課喺度講綿羊、山羊之外咧，其實仲有另外一段新約嘅經課，就係呢一段，都係好奇怪嘅，又係重複緊嗰個綿羊、山羊同埋牧羊人嘅主題。咁所以咧，我想從呢一個，無論你有冇返開教會嘅朋友，當接收到呢兩類嘅資訊，你都會拍埋一齊嘅時候，你會問一個問題：乜唔係基督君王日嘅咩？基督君王日應該講下基督係一個咩君王？點解同我講綿羊、山羊喺度數綿羊？尋晚唔夠瞓啊咁樣。所以咧，我會從一個咁樣嘅提問開始。當我哋細心啲去望下，如果你去比較一下呢一個以西結書同埋馬太福音嘅時候咧，細心嘅朋友你會發現咧，其實佢除咗講綿羊、山羊同牧人咧，仲講多一樣嘢嘅。嗱，呢一個問題咧就係、如果我哋教書咧，咁我哋會每堂有個主題啊。呢堂嘅主題就係呢樣嘢啦。我主要就係想解決呢個問題啫，就係基督君王日點解經課嘅主題係環繞住牧人與山羊？呢啲係隱喻，而要答呢個問題咧，係要問多一個子問題嘅。就係當你去細心睇馬太福音同埋以西結書，你會發現佢除咗提牧人、提綿羊、提山羊之外咧，其實佢都有提王嘅。喺右手邊嗰度馬太福音，嗰個王要將都到那日，即係末日嘅時候，佢要將嗰啲人咧分別出來，好似牧人將綿羊、山羊咁樣，綿羊啊擺喺右邊，山羊啊左邊，跟住咧右邊嘅就俾阿王讚，有提王嘅。原來以西結書咧，原來你睇睇下都發現咧，佢係有講王嘅。頭先我哋一齊有讀嘅時候，你都有講啦。大衛要立一個好似大衛嘅王喺佢哋中間咁樣。咁所以，我哋應該要將頭先嗰個嘅主問題
呢個主問題，將佢再調節一下，變成為一個咧仲容易答到嘅問題，就係究竟喺呢兩段嘅經文嘅裏邊，羊無論綿羊、山羊都好，牧人同埋王呢一啲嘅隱喻之間有啲咩關聯呢？咁樣，當你咁樣問嘅時候咧，你會發現馬太福音同我哋頭先所讀嘅以西結書嘅焦點係幾唔同嘅。馬太福音咧就係好似我哋入門咁樣，佢就好簡單去講，到末日嘅時候咧，基督喺我哋當呢個就係我哋世界嘅人啦，成扎人喺度，分兩類人嘅啫咁樣，一類人就叫綿羊右邊，一類人叫山羊左邊，右邊嘅就叻叻乖乖，左邊嘅就曳曳咁樣。跟住然之後咧就咁右邊嘅攞糖啦嚇，有獎賞啦咁樣，左邊嘅咁藤條炆豬肉啦咁樣，係一個咁樣嘅概念嚟嘅。之不過如果你睇埋以西結書咧，你會發現以西結書其實就係當馬太福音寫呢一段引述嘅時候所參考嘅一個舊約嘅經典。呢個舊約嘅經典咧，佢所描述嘅嗰個畫面咧係比較複雜啲嘅。我哋睇一睇，即係左手邊以西結書嘅嗰句，佢話：看啊，我要喺羊與羊中間，公羊與公山羊中間施行審判。即係講緊啲咩咧？佢唔係純粹將佢哋分開做兩個種族，一個種族叫綿羊，一個種族係山羊，咁應該有樣認啦，係咪？唔係啊，佢係話呢一紮羊，我要喺呢紮羊中間，喺你嘅綿羊中間，喺佢山羊中間要去審判。即係話佢唔係按種族去分別呢度分開佢哋兩邊，而係按下佢哋嘅狀態。無論你係綿羊又好，山羊又好，我睇下你嘅狀態係咩？睇下你咩狀態咧？睇下你嘅脂肪狀態啊，唔係，即係咧，唔係單純係睇下你嘅脂肪比，係睇下你係肥羊定係瘦羊，但係唔係睇脂肪比。咁睇咩咧？睇呢樣嘢，睇呢兩樣嘢。18節佢話：你喺呢紮羊裏邊啊，綿羊、山羊，乜羊都好咁樣。佢話你哋當中嗰啲肥壯嘅羊，喺呢個美好嘅青草草場上邊吃草，還以為係小事咩咁樣？嚇，喺青草地吃草做咩大事嚟嘅咩？佢話剩下嘅咗係點食啊？佢話你嗰啲肥壯嘅羊，你點食草啊？佢話剩翻嘅草，你竟然用你嘅蹄去踐踏佢，即係你食唔晒，唔係打包，唔係留俾下一個，而係我要踩爛佢，喝清水，剩下嘅水係都要揾隻腳撩下撩下，撩到濁晒咁樣，咁搞到咧嗰啲冇咁強壯後嚟飲水嘅嗰啲羊咧，要食你嗰啲腳趾罅嗰啲味道咁樣。21節，佢話因為你用你嘅脅，你用你嘅肩，即係用下你嗰啲角啊，用下你嘅肩咧，喺度逼下逼下，逼咗嗰啲，因為你大隻啊嘛，你逼嗰啲瘦弱嘅，逼到點樣咧？逼到佢哋四散喺個青草地嗰度，拱咗佢哋去荒野，然之後佢成為咗呢個荒野亂鬥裏邊嘅各野獸嘅獵物。以西結書作為呢個馬太福音嗰一段經課嘅參考嘅經典，佢將嗰個畫面講得再寬闊啲、複雜啲咁樣。佢冇睇呢個先。佢話：我唔係要睇下你係邊一個種族嘅羊，唔係睇下你係咪讀精英班定係唔係精英班，我係睇下你點樣做羊。你作為喺呢個群體較為強壯，你係相對意義下強壯，即係佢唔係絕對意義下強壯，佢唔係強到一個地步咧，就係其實牧羊人啊，我唔使你噶啦，你俾我自己喺荒野度，
我揾嗰啲獅子長頸鹿嚟食啦咁樣，我食開嗰啲山珍野味啊咁樣，唔係喎，佢係俾嗰個牧羊人照顧喺個牧羊人旗下嘅嗰啲羊，佢將你圈養在一個青草地上，領咗喺一個好安歇嘅水邊嘅時候，跟住然之後你點做羊啊？你作為稍為大隻嗰一隻，你食完唔俾其他人食，踩爛佢；你飲完唔俾其他人飲，唔係唔俾。不過我要搞到佢混濁晒先俾人飲咁樣，咁你會話吓乜有啲咁嘅人嘅咩咁樣？咁梗係有啦，唔係冇啊嘛。諗下自己回想下我哋生活嘅場景裏邊，即係有冇啲咁嘅羊我又唔知啫，有冇啲咁嘅人？一定有。呢一個咁樣嘅講法其實好貼合緊我哋嘅生活處境嘅，因為呢一段經文所強調嘅唔單單係喺一個制度權力底下嗰啲差異底下嗰啲人受欺壓咁樣，唔係講緊一個咁嘅狀況，而係講緊同處喺一片青草地上邊嘅綿羊與綿羊中間嘅互勢，山羊同山羊中間嘅互勢。而呢一片青草地作為一個隱喻，其實可以當係啲咩呢？可以係一個班房，可以係一個辦公室，可以係同一個屋檐下嘅教會，甚至乎可以係一個屋企。有唔少人，佢只係有一啲相對嘅優勢，譬如被選咗做班長啦、科長啦、組長啦，唔知咩長啦咁樣，有一個相對嘅優勢嘅時候咧，佢就上咗身嘅，就好中意咧。我哋有一句俗語叫咩？揸住雞毛當利箭啊，有風使盡利咁樣，就好似經文呢個隱喻裏邊所講咁樣咧，藉住佢少少嘅優勢，本身係應該服務佢側邊嘅人，令到側邊比較即係揀你做班長，就係因為覺得你大力啲可以幫老師拎簿啊嘛，係咪？但係你唔係喎，你食完啲草就踩爛佢，飲完啲水咧就整到佢混濁晒先俾人飲咁樣，係用你嘅脅，用你嘅肩擠壓一齊受弱嘅，用你嘅角抵觸，以致佢係四散，令到佢要食剩下嘅草，飲你攪混咗嘅水。點解會有啲人咁衰嘅咧？咁當然有啲人真係格衰嘅嚇。不過咧，我要好公道咁樣去講，其實現實比起嗰種二元善惡對分嘅狀況咧，係仲複雜嘅。咁啱咧，早2日嘅時候咧，我就香港有一間中學嘅老師咧，就邀請咗我去佢個班房嗰度咧，就同佢啲中3嘅同學佢有啲嘢分享咁樣。咁我同佢哋近距離去接觸交流，分享咗又同啲學生分享啊，跟住又同啲老師又交流下，因為老師好大壓力啊咁樣啦。咁跟住咧，喺嗰個過程近距離接觸又觀察又聆聽嘅時候咧，我自己好深咁去感受到，譬如學生裏邊總有一啲欺凌嘅狀況噶嘛，有唔少會欺凌其他人嘅學生。當你如果真係比較你唔係一開始就話佢做錯鬧爆佢咁樣咧，你認真啲去了解一下點解佢會做啲咁樣嘅嘢嘅咧，做啲損人不利己嘅嘢嘅咧咁樣。你了解下佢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好多時候都同佢嘅成長背景有關，即係同佢喺一個乜嘢屋企底下成長，佢一路走來嘅時候，佢經歷過啲乜嘢嘅狀況，通常都係一啲被欺壓嘅狀況啦咁樣，咁先慢慢孕育成為咗佢一個咁樣嘅人。事實上，唔少心理學家都分析咧，即係好多今日喺個群體當中嘅施害者，佢嘅昔日正係因為佢係一個受害者。當然我咁樣講，我唔係想話
佢咁樣做係情有可原，大家要原諒佢咁樣。我唔係想合理化佢今日對其他人所做嘅傷害，但係我想指出嘅係，一個人會成為咗一隻咁樣嘅羊，可能唔僅僅係佢一個品格嘅問題，喺呢個品格呢個行為嘅背後，可能涉及緊一個惡性嘅循環。呢個惡性嘅循環所反映嘅係一個結構性嘅問題嚟，喺一個唔知乜嘢嘅位，佢成為咗一個受傷害嘅人，跟住喺呢個惡性循環裏邊慢慢孕育咗、強化咗，佢成為一個咁樣咁乞人憎、咁損害他人、咁可惡嘅一個人。咁所以，如果我哋意識到喺呢啲咁樣嘅行為，一個咁樣嘅惡人背後有機會係一個咁樣嘅結構，我哋可能就會咁樣諗啊，就係咧，我應該點對應一個咩狀況咧？如果我哋只係去懲罰嗰啲作惡嘅人，咁當然其實好應該啊，咁衰係咪先？但係我哋都要諗，我哋會唔會反而促進咗呢一個咁樣嘅結構，令到呢個惡性繼續去循環嘅咧咁樣？但係如果你唔係咁做，有冇出路咧？呢一段經課嘅後半段，可能咧會對我哋有一啲嘅提示，因為我哋除咗去睇以西結書裏邊嘅羊之外咧，另外好值得去睇，就係以西結書裏邊佢有講牧羊人同埋王呢兩個嘅隱喻，我又係比較一下，又睇下馬太福音講嗰個王係點先咁樣。佢話王要同右邊嗰個講賜福啦，叻叻啊嘛，係咪？同左邊嗰個講曳曳啦，去罰啦咁樣。咁但係跟住我頭先我已經講過啦，以西結書係馬太福音寫嘅時候一個重要參考嚟嘅。再睇埋以西結書點講先。咁你發覺咧，以西結書確實係有嗰個王要對嗰啲作惡嘅羊嘅審判，我已經黃色間咗俾大家睇啦。但係如果你再細心啲睇咧，佢除咗呢個咁樣嘅畫面之外咧，佢仲有其他嘢講嘅。喺呢個審判嘅同時，啱啱紅色間咗嘅嗰啲字咧，佢話我要拯救我嘅群羊，令到佢唔好再作擄物。有兩幅圖畫，一幅圖畫係要審判嗰啲惡羊，好應該。但係另一幅圖畫，佢話我要拯救我嘅群羊。呢個拯救唔單止係拯救嗰啲被欺壓嘅羊，佢要拯救一切嘅羊。我哋再細心啲去睇，喺呢一個以西結書頭先34章15、16節，如果你有見到聖經嘅時候咧，你就會睇到佢有咁樣講嘅。上主佢話我必親自作我羊嘅牧人，牧人嘅概念啦，使佢哋得以躺臥。佢話失喪嘅我要尋找，被逐嘅我要領回，受傷嘅我要前果，有病嘅我必醫治，肥壯嘅只不過我要除滅，但係未完啊！佢話我也要秉公牧養佢哋。所以作為牧羊人或者作為嗰個王，呢幅圖畫又係好複雜嘅。我應該要咁樣去描述，就係馬太福音同埋以西結書佢想呈現嘅嗰個王，其實係好似牧羊人嘅。調翻轉講亦都啱，就係嗰個牧羊人又會好似嗰個王，所以咧係一個雙重身份嚟嘅。要做一個王一般嘅牧人，即係基督君王係一個王一般嘅牧人，牧羊人一般嘅王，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當我話佢係一個牧羊人一般嘅王嘅時候，即係話佢唔僅僅係一個審判官，唔僅僅係一個仲裁者，唔僅僅就係話唔掂嗰啲我要罰，我要去除滅，唔單止係咁樣，因為佢同時間係一個牧羊人，所以佢同時要尋找領回前果醫治失喪嘅羊。
作為一個王，佢同時間要做一個拯救者。調翻轉講，亦都係好值得去思考。佢要一個王一般嘅牧羊人，即係咩意思呢？即係話佢唔係因為牧羊人無論點都好，佢得我啲羊嚟噶嘛，衰極都係羊，我要攬佢咁樣。即係佢唔係一個是非不分嘅保護者，佢同時間係要秉行公義。所以呢一個牧人同時間係一個審判者。咁由此就可以帶領我哋去諗，究竟以西結書或者我哋基督信仰裏邊諗緊嘅公義係一個咩意思呢？個公義唔係淨係一種賞善罰惡嘅狀況嚟嘅，因為賞善罰惡嘅狀況咪一個仲裁者嘅狀況咯。我哋頭先話呢幅圖畫係一個雙重身份嚟啊嘛，係一個牧羊人般嘅王，一個王一般嘅牧人。咁所以咧，喺呢個咁樣嘅理解底下嘅公義，係要將嗰個扭曲嘅結構、惡性嘅循環，嗰啲明明應該照顧人，但係卻係去踩爛嗰啲草，令人飲你隻腳撈過嘅水嘅呢個咁嘅狀況，重回正軌，呢一個先至係基督信仰想講嘅公義。呢一個先係，如果今日係基督君王日，呢個基督君王日要帶嚟嘅公義，係要扭轉，係要提示我哋所向往嘅，係要扭轉我而家正身處呢一個咁樣惡性循環嘅罪惡結構。嗰個王要秉行嘅公義，佢既審判又拯救，或者更好嘅表達係佢嘅審判係為咗拯救。老師一定明嘅，因為你知道老師有兩種嘅，即係個個老師都會罰人㗎啦咁樣。咁有啲罰人咧，我知道在座嘅應該唔係啊咁樣。罰人就係個 end 嚟嘅，即係罰人就係個終點嚟噶啦。咁做錯咗咪罰咯，係咪？你又激興咗，我又違反規則，衰咗喺我手上邊，罰咯。但係我哋都知道，尤其我哋在座嘅有唔少嘅老師，你一定都係我以下所講嘅第二種，就係你嘅懲罰係為咗挽回佢。家長亦都好明白。尤其在座嗰啲家長，有啲小朋友帶埋嚟一齊翻崇拜嗰啲家長，佢肯跟你翻嚟係咪？你都擔心佢喺度話俾牧師聽，佢唔係咁對我㗎咁樣係咪？所以咧，一定都係一啲咧張弛有度、秉公辦理，但係咧你嘅懲罰係為咗挽回。你嘅嚴苛係為咗讓佢哋去回轉。各位朋友，基督君王日係講緊呢啲咁嘅嘢。翻到我哋今日嘅主題，經文提醒我哋，作為基督嘅耶穌係嗰位終極嘅君王，佢嘅到來係要審判呢個已然扭曲敗壞嘅世界。不過佢唔單單去審判，下個月嘅聖誕節就係提醒我哋，佢嚟到呢個世界最想做嘅係拯救，係要打破嗰個惡性循環嘅結構，係要讓人與人嘅關係重回正軌。各位朋友，我哋知道我哋唔係基督，即係要去扭轉呢一個咁嘅結構，我哋每一個人嘅力量好微小。你聽完今日嘅呢一堂道，睇完嗰個經課，我唔係叫你好啦，我哋翻去，各位老師聽日翻學啊，扭轉結構，嗰個係基督嘅任務嚟。不過我想話，我哋係基督嘅跟隨者，你要問自己，你渴唔渴望一個咁樣嘅公義降臨喺呢個人間？你渴唔渴望喺你嘅班房嘅裏邊，喺你嘅辦公室嘅裏邊，
喺你屋企嘅裏邊，喺你嘅教會嘅裏邊，係可以經歷到呢一種重回正軌嘅公義實踐咧？咁樣，如果你渴望嘅話，即使我哋好微小，即使我哋嘅影響力好有限，但係我哋應該都要跟隨基督嘅腳步，向呢個方向去實踐。祝願下個禮拜開始就係一個等候基督降臨嘅節期，我哋基督宗教裏邊新一年嘅開始。願你喺我哋準備去進入一個咁樣嘅節期嘅時候，我哋同樣心中禱告，願上主嘅公義臨到我哋嘅中間，亦都讓我哋成為一個追尋公義嘅人。願上主祝福大家。